弟兄姊妹大家好啊，係啦，咁啊應該咧就會係我係以錦繡堂嘅傳道人嘅李樹嘅呢個身份嚟呢説講道咧嘅最後一次，咁都好想念大家嘅，好唔捨得大家，咁亦都係呢個時候咧，我揀咗呢一段經文。點解揀呢段經文咧？揀呢段經文咧，我就係喺有一個叫做三代經課。三代經課咧就係呢個一啲嘅比較係傳統教會咧，佢哋就會按住呢個經課咧，每個禮拜嗰4段嘅經文嚟到去講道嘅。咁我哋錦繡堂咧就會有自己安排嘅經文啦，間堂有自己安排嘅經文啦但係咧神就係俾三代功課咧就三代經課好多唔同嘅教會咧可以跟住嚟到去做嘅。咁呢個三代經課每一年都更新嘅。咁我照翻咧係今年26年嘅三代經課，咁喺禮儀教會裏邊佢哋用嘅經文咧就揀咗呢一段約翰福音20章19到31節。咁同大家一齊咧係睇下神咧係喺聖經裏邊同我哋有啲咩嘅教導。咁呢一段經文咧頭先一讀咧第一段咧就即刻係咧係那一日就是7日嘅第一日啊。咁咧7日嘅第一日即係星期日啦嚇。咁星期日嘅時候呢個係咩時候咧？呢個咧就係呢段經文為復活節之後嘅一個禮拜嗰個主日崇拜安排嘅。咁即係話咧佢係復活節後嘅一個星期。咁亦都經文其實嗰日咧就唔係講復活節之後一個星期，而係講咧第一個復活節嘅當日，就係耶穌基督復活嗰日發生嘅事。咁所以咧又同大家睇下呢一段。咁呢段經文有啲特別嘅，就係咧佢喺19節、21節同埋26節都重複咗一句説話嘅。願你們平安 ，Shalom Aleichem。Shalom Aleichem 咧喺猶太人當中咧係有咁嘅意思嘅，係嗰位祝福人哋平安嘅人就講 Shalom Aleichem。咁收到呢個祝福嘅人咧就會回覆一句嘅 Aleichem Shalom。咁我都想藉呢個機會咧同大家祝福一下咧 Shalom Aleichem。唔知大家有冇回應？好叻啊！100分。大家係希臘文係100分嘅，咁咧我哋咧就一齊去睇下經文同我哋講啲乜嘢嘢係同 Shalom 有關嘅。咁呢一個咧就係7日嘅第一日，係復活節嘅當日。咁但係去到夜晚啦，咁去到夜晚咧，即係話咧係耶穌基督復活之後嗰日，佢夜晚嘅時候就出現咗喺門徒嘅當中同佢哋講一啲嘅説話。當時門徒嘅情況係點咧？佢哋閂埋晒門。閂埋晒門點解啊？因為好驚，驚乜嘢咧？驚猶太人。咁佢哋咪猶太人咯。咁做咩驚猶太人啊？佢哋驚猶太人嘅原因咧係猶太人通緝緊佢哋，被通緝係咪好驚咧？咁佢哋呢班人成班人係被通緝，所以咧佢哋就聚埋一齊，閂埋晒門窗，避開咗唔同嘅人。咁唔識嘅都唔會開門，有人嚟敲門咧都要望清楚下先。咁佢哋匿埋咗，但係耶穌就嚟揾佢哋。其實耶穌唔係第一個揾佢哋。喺復活節嗰日咧，大家好熟悉聖經啊，知道咧嗰朝早咧就已經有一個叫抹大拉嘅瑪利亞，同咗一啲嘅婦女去到墳墓嗰處，想去睇下耶穌，唔係去掃墓啊。佢哋想去咧幫耶穌解開咗嗰啲嘅裹屍布，幫佢咧再重新咧係抹一次香膏，等嗰個屍體能夠保養得好啲咁將來咧復活嘅時候有一個完整嘅屍體。咁但係佢哋去到嘅時候咧就發覺閂埋墓嗰個嘅門，即係嗰塊大石頭已經俾人碌開咗啦。咁佢入去裏邊咧就發覺咧耶穌唔喺度，唔係成個裹屍布唔喺度。佢見到嘅情況咧就係個裹屍布喺樹，個頭巾喺樹。點解會分開咗兩樣咧？原來咧猶太人佢哋包裹屍體咧係由頸一路落咁包咗個屍體，但係個頭用另一塊布嘅，用另一塊布包個頭嘅。咁咧呢一個嘅裹屍布同埋嗰個頭巾咧係本來係裹住耶穌嘅，咁點知佢係分開咗。
個裹屍布又喺樹，個頭巾又喺樹，但係咧咁樣分開咗就睇到一樣嘢，裏邊係真空咗，裏邊係冇耶穌基督嘅屍體。咁嘅情況咧，對佢哋嚟講咧，呢幾個婦女就好驚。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啊？好唔合邏輯嘅。於是乎佢哋點咧？要去揾啲人嚟問下啦，又去揾下耶穌嘅屍體啦。咁可以揾邊個咧？好多猶太人佢哋都驚噶嘛，猶太人通緝佢哋。咁佢哋揾耶穌基督嘅門徒。咁佢揾咗邊個咧？揾咗約翰，揾咗彼得去睇。咁約翰同彼得去睇到咁情況之後咧，佢哋有一個反應。佢嘅反應咧就係話耶穌真係復活啦。佢哋信耶穌真係復活啦。咁其實咧呢幾個婦女咧，佢哋都未係好信。佢哋聽咗彼得同約翰咁講咧，都未係好信。佢哋係後來咧再見到一個嘅情況咧，就係耶穌同佢哋直接顯現嘅時候，佢哋先至信。係啊，真係喎！耶穌都當面同佢哋講説話啦。咁佢哋信耶穌真係復活，然後佢哋再去揾門徒，就嗰晚嗰一班聚埋一齊嘅門徒，佢同嗰一班成班嘅門徒講：耶穌真係復活咗啦！咁樣，咁呢個咧就係當日耶穌顯現嘅情況。佢顯現咗俾瑪利亞同一班婦女見先嘅。彼得同約翰咧，佢哋係喺估計啊、邏輯啊咁樣睇落去啦，即係冇理由一個裹屍布明明係裹住耶穌基督嘅，咁一個頭巾都係裹住耶穌基督個頭嘅，冇理由嗰兩個裹屍布就擺咗喺雪裏邊真空㗎，係咪？咁真空即係咩咧？即係蒸發咗。耶穌基督個身體唔會蒸發咗噶嘛，只不過係過咗咧2日，咁到第3日啦，點解會蒸發咗咧？只能夠相信耶穌基督係復活咗啦。但當時彼得同約翰未見到耶穌嘅，咁只係瑪利亞同埋嗰班婦女係第一個見到耶穌。當佢哋見到耶穌之後，佢哋就信啦。咁耶穌唔係即刻嗰晚咧就去見門徒嘅，好忙噶嘛，耶穌係咪？佢唔偷懶嘅，雖然佢已經復活咗啦，佢仲繼續做緊嘢嘅。咁佢晏晝嘅時候咧，就去揾咗2個門徒。呢2個門徒咧就唔係住喺耶路撒冷嘅，佢揾咗呢2個門徒，就同佢哋咧一路行去以馬忤斯。喺路途當中咧，就同佢哋解釋聖經當中講到佢自己會復活嘅事情。咁呢2個咧就唔認得呢個係耶穌。直到啦食晚飯嘅時候啦，耶穌為佢哋祈禱謝飯，佢先會發覺，係啊，呢個係耶穌嚟嘅喎。咁跟住耶穌又走咗啦。耶穌走咗去邊咧？淨係食晚飯嘅時候，耶穌就走咗去見佢嗰11個門徒。不過當晚唔喺樹，所以當時只有10個門徒，可能仲有啲其他人嘅。咁但係佢哋就聚埋一處，因為咩事咧？因為驚。佢做一樣嘢好啱嘅，有啲困難、有啲擔憂嘅時候，佢哋唔係自己病埋喺間屋度，佢哋啲10個人或者啲10個人嘅家庭就聚埋一齊，佢哋睇下大家點樣互相幫助，起碼咧係可以互相鼓勵到，唔係自己一個人咁匿埋咗喺樹。咁佢10個咧就喺樹，咁耶穌基督係咪要敲門咧？原來唔係喎，冇人去幫耶穌開門。耶穌基督唔係去敲門，耶穌基督咧就出現喺佢哋間屋度。可能就係一個類似廳，大家可以食下嘢嘅地方，可以傾下偈嘅地方。耶穌基督就突然之間出現，同佢哋講咗一句説話 ：Shalom Aleichem。咁佢哋聽完之後咧，係咪覺得好安樂啊？有人祝福我平安。其實唔係，佢第一個感覺咧就係我好驚。啱唔啱？佢第一個感覺咧就係會覺得我好驚。咁嗰段咧，其實喺路加福音仔細啲，咁佢講得好清楚。咁佢哋唔係一下見到耶穌就認到呢個真係耶穌係復活的主啊，跟住好開心。佢哋有一段咧就係又驚啦，唔知係咪真係耶穌，咁又唔知道咧，即係係唔係有啲嘅敵人嚟咗啊，還是有啲咩嘅即係靈界嘅嘢咧？咁佢哋恐懼嘅。
但耶穌就同佢哋分享咗自己真係復活嘅呢個見證，俾佢哋真係睇到自己嘅釘痕手啊，俾佢哋睇到佢被劍傷嘅地方。咁佢哋咧好確信自己就係耶穌啦，而且好確信耶穌基督真係復活咗啦。呢個咧係第一日耶穌基督復活咗之後嗰個情況啊。弟兄姊妹啊，你係點樣信主嘅？你信主嘅時候係咪一開始你就好相信耶穌基督係復活主啊？有啲人係要諗下先嘅，有啲人係好理性嘅，我要諗下先，係咪通得過我嘅理性我先至信咁樣？但係好多嘢原來係唔係我哋理性通得過嘅。就算班門徒佢哋都唔係能夠通得過理性，然之後去確定耶穌基督真係復活。佢哋咧係真係睇到個事實，真係經歷到，然後佢哋咧係真係相信耶穌基督係復活。咁有啲嘢我哋唔係好明白嘅，特別好似咧嗰兩位婦女係㗎，佢一見到耶穌都唔係好明耶穌係復活咗，但係要佢解釋咧，佢唔係好點樣解釋得到嘅。總之我係見到，係嘛？咁啊，彼得、約翰咧可能解釋到，冇理由㗎嘛，屍體點會蒸發咗咧？咁佢哋係可以講到少少，咁但係咧大部分嘅門徒都仲未係肯相信，係要一個過程啊！信主需要一個過程，你有啲嘅經歷。瑪利亞同埋佢嘅一班嘅姊妹，彼得同埋約翰，後嚟咧嗰10位嘅門徒，佢哋都係親眼見到咗，親眼見到咗之後，呢個係佢真實嘅經歷，然後佢相信。弟兄姊妹，有時你出去傳福音，你同人分享見證，同你親人講，你會覺得我講咗咁多次，佢都唔信嘅。佢可能爭咗一啲嘢，佢未經歷到，或者爭咗一啲嘢，佢有啲嘢唔係好明，佢仲需求緊一啲咧，佢能夠明白嘅嘢。咁啊，呢個咧就需要佢一段嘅時間。咁啊，我哋自己都會有親身嘅經歷嘅，係嘛？你都有你親身經歷神嘅時間，可能咧係你信主，可能係一個佈道會嘅過程當中就信咗。你都可能你信主係經過咗好多年，人哋同你講咗好多次啦，你先至信主。亦都有機會咧，你係信咗，不過好多嘢都未係好明，所以未洗禮住嘅。過咗一段時間就真係接受洗禮啦。我哋生活當中信主都有呢個過程。咁啊，我都有個過程嘅。我好細個就係喺教會學校大，咁我認定呢個係佢神嚟嘅。我幾年班，應該3、4年班，我好確定咗嘅。咁啊，冇跟父母咧再拜偶像。咁但係到我受洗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我讀完中學嘅時候。咁咧嗰個時候又冇乜人問我咧，你有冇永生嘅確據啊？冇人問呢啲嘅。總之咧就上晒堂。係咪上學校裏邊你上晒堂背晒要背嘅嘢，做晒所有嘅要求，咁咧然之後咧又有2個見證人支持到，係啊，佢真係信咁可以洗禮啦。咁到讀大學嘅時候咧，我發覺咧成日都俾人問呢個問題，你又話你信，其實你有冇把握你上到天堂㗎？咁啊問到我真係要去諗下，我有冇把握咧？如果係我而家嘅狀況，我都會做錯事噶嘛，係咪？唔單止係咧，即係唔為意而去做到嘅，有時咧明知係錯都會做噶嘛，係咪？咁但係咧俾人問得多，咁啊要諗下，要睇下，要揾導師揾牧師去傾下嘅時候，咁我就先至確信咗，係啊，我信咗主就有永生，唔係因為我做到幾多分，而係因為主耶穌基督佢做咗100分，俾咗我一個完整嘅救恩，所以我有永生。我有永生呢個把握係主耶穌俾我嘅，咁咧對我都好有影響。主耶穌基督一嚟就問佢哋平安咁樣。咁當信咗主賜俾我永生之後，其實生活得咧更有平安嘅，生活得更加有平安嘅。無論發生咩環境，係唔係咁驚嘅。最近係即係舊年有一件嘅火災，大家都好上心嘅，係咪？咁我第一次經歷人生嘅火燭嘅時候咧，我住喺菲律賓嘅。菲律賓嘅屋咧唔係全石屎屋嚟嘅，
成條街都可能係木屋，隔離有一間石屎咁樣。咁所以街頭火燭咧，街尾就快啲走火啦。咁我哋就係咁樣情況大嘅，所以好叻點樣執走火警要執嘅包袱嘅。咁亦都好叻要執地震嘅包袱嘅。咁但係咧，信咗主嘅時候，我就覺得唔使咁擔心喎，係要走係要執，唔使好似以前咁緊張㗎啦。天父一定為我有預備嘅。就算咧呢一次我走唔走得出去，我都會平安。無論我係走唔走得出去，燒唔燒到我，或者地震係咪揼到落嚟，我知道我去邊。我知道我去邊呢件事咧，對我係好大嘅一個恩典，令到我可以平安咁生活。又到後來，我母親離世嘅時候，我又好清楚佢去咗邊，係好唔捨得嘅。不過咧，就因為知道佢去咗邊，佢去咗天父個處，我又覺得係安心嘅。原來咧，主俾我哋個平安，唔止係口頭咁講，係真係賜咗俾我哋嘅。呢個係佢俾我哋嘅恩典。仲有一段就係咧，多馬嗰日唔喺樹啊嘛，佢唔喺樹，咁第二日、第三日佢哋見到面嘅時候，一班咧大家係門徒嘅，大家關係好好嘅，就即刻話俾佢聽㗎啦。主復活咗啦，我哋見到啊！呢個多馬同佢哋一齊做咗主嘅門徒咧，都3年幾嘅。佢聽完之後就話：我唔信，我一定要自己經歷到，我自己見到佢，我自己咧能夠摸到佢手同埋佢肋旁嗰啲傷口，我先至信嗰個係真耶穌。咁其實班門徒見到耶穌嗰個時候咧，耶穌係將個傷口俾晒佢哋睇嘅。所以佢哋先信，就係多馬咧就話唔係，我自己隻手去摸過先咁樣。咁呢個人咧係點樣咧？如果傳福音遇到咁嘅人咧，你都幾難嘅，幾困難嘅，幾困難要令佢信，亦都可能咧令到你覺得咧，我講咗咁多次，做咗咁多，你都唔信呢個人咧，就真係好心硬啊咁樣。咁耶穌點對呢個人咧？原來耶穌佢唔介意。其實一班門徒佢哋都係要親眼見到。當瑪利亞同佢哋講嘅時候，佢哋都未係完全信㗎。佢見到復活嘅主嘅時候，佢哋都係驚㗎。咁但係咧，當同佢哋真係講嘅時候，俾佢哋睇到嘅時候，呢班門徒就信。於是乎咧，佢有一個情況咧，就係耶穌俾多馬都見到，都能夠摸到，俾多馬能夠有把握咁信耶穌。我哋對自己有冇信心嘅事，我哋都係要咁樣，俾自己能夠喺主裏邊，我哋有信心咁去信耶穌，有信一心咁樣信佢對我哋嘅應許。而一對未信嘅人，我哋好似主耶穌，佢對多馬咁樣，俾多啲空間佢，俾多啲空間佢，等佢能夠有空間、有時間可以去相信。因為主冇放棄到多馬，佢都冇放棄到你為佢傳福音嘅嗰個人。求主幫助我哋。耶穌基督當晚見咗呢班人，咁過咗8日又見咗咧多馬。但係其實咧，佢第一日咧見佢哋嘅時候，就賜咗好多恩典俾佢。第一樣佢賜嘅係平安。當呢班人真係見到耶穌嘅時候，真係見到佢身上嗰啲傷痕嘅時候，佢哋先真真正正領受到內心嗰種平安。本來咧，大家都係喺恐懼當中生活，因為佢哋被通緝啊嘛，被通緝有機會被關禁，有機會被打，亦都有機會被釘死。當時咧被釘死嘅有好多唔同嘅人㗎，唔單止係耶穌，耶穌係其中嘅一個，仲有好多係為信仰嘅緣故被釘死嘅。咁佢哋都驚呢樣嘢，但係見到咗耶穌之後，有耶穌嘅祝福之後，佢哋就有內心嗰種平安同埋喜樂。呢個係神賜俾佢哋嘅。咁相信主耶穌已經復活。咁經過咗思想嘅係嘛？弟兄姊妹，你都經過咗思想嘅。
咁亦都咧係去睇咗咧一啲我哋唔明白嘅地方，我哋俾咗自己時間機會嘅。跟住神俾多瑪一個機會，佢能夠信主。咁佢冇放棄到多瑪，佢又能夠將多瑪帶入呢一個平安同埋喜樂嘅圈子當中。不過未完咧係聖經話到嗰一晚，佢哋好驚，閂埋晒門。耶穌同佢哋顯現嘅時候，佢哋因為見到呢一啲恩典，耶穌復活嘅確據嘅時候，佢哋內心裏邊產生咗一種同現實環境唔一致嘅感受，就係佢哋被通緝，但係佢哋仍然開心嘅。開心因為見到耶穌復活咗。點解呢？其實見到一個人復活，咁至多咪同佢哋再生活一段時間咯。咁開心做咩呢？係因為佢哋明白咗一樣嘢，呢一個復活唔係一種生命嘅延長，而耶穌基督真係死咗會復活。佢話我哋信咗之後會有永生，呢樣嘢係真實嘅，唔止係口講，唔止係氹住我哋，而係真係復活俾佢哋睇。信咗之後，你有復活嘅生命。信咗之後，你唔需要將你嘅計劃停留喺面前，我諗到睇到嘅，而係咧你可以望得更遠，因為生命係永恆嘅。喺永恆嘅生命當中，你嘅目標就係永恆。最重要嘅唔係呢幾十年，最重要嘅係過咗呢幾十年之後。最近咧就好多同學仔考 DSE 或者考其他嘅國際性嘅中學嘅會考，係咪？佢哋嘅目標唔係要考咗呢個試啊！佢哋希望考完呢個試之後咧，佢入到一個佢理想嘅學校，入到佢理想嘅學科。咁佢都唔係完結你個樹㗎，佢想有一個好嘅職業。咁所以佢哋就會而家努力喺呢個 DSE 同埋一啲嘅國際性嘅考試度。我哋都係一樣嘅，我哋努力做一個咧係神喜悅嘅基督徒，唔係為咗目前有人讚下我啦，主又聽下我祈禱啦，唔係，而係我哋有永恆嘅生命。喺永恆嘅生命，將來我哋去到邊處，主對我哋有啲咩應許咧？呢個係好重要。神為我哋預備咗啲咩咧？呢個好重要。喺舊年嘅時候咧，係謝牧師同阿陳牧師咧就去探咗一個會友喺博愛醫院嘅。咁我都認識呢個會友嘅，我後來都有去探佢。咁佢咧就係喺一段短時間，咁咧就係喺流離之間，佢去到一個境界，佢見到一個好美麗嘅環境，見到佢咧啱離世大概半年零嘅太太。咁佢咧又後來又醒咗，咁咧就同謝牧師同阿陳牧師同佢嘅仔女講咗好多咧，佢見到啲乜嘢？呢個弟兄咧其實係好弱噶嘛，已經係瞓咗喺床度啦。醫院話到咧係叫屋企人嚟啦，邊個想邊個時間嚟探佢都得噶啦，冇限時咁樣。咁但係咧就係咁樣，佢好有氣地講咗好長嘅故事。其實佢平時唔講嘢噶，認識佢幾年都唔聽到佢講夠10句説話噶。咁但係咧嗰日咧佢就講咗好長篇。咁佢話咩咧？佢話見到太太啊，見到咧好靚嘅地方，好靚嘅環境，好多花，好多人排隊啊。咁又問佢啊，咁你有冇去排隊啊？佢話咧，神話俾佢知啊，條隊好長啊，未到你啊，你翻去等下先啦。佢真係翻咗嚟，等咗幾日嘅啫。佢等咗幾日之後咧，佢就真係俾主接咗去啦。咁到佢喪禮嘅時候，咁嗰一日咧就應該係個女同個女婿要去領遺體。咁個女咧已經即係早1個禮拜已經話咧，我好驚啊，我好驚。咁到前一日我哋都有即係日日都有同佢為呢件事祈禱嘅。咁去到嗰朝佢晨早要去領遺體啦。咁佢咧臨瞓醒之前，佢就發咗一個夢。發完嗰個夢佢就醒咗啦。咁咧又唔係半夜㗎，佢係即係差唔多8點咁上下啦。咁發咗咩夢咧？佢見到佢爸爸同佢媽媽着得好靚，
平時都唔會着呢啲衫嘅，都未見過呢啲衫嘅，但係佢哋着得好靚，個質地好靚。咁咧媽咪咧喺度淋花，種緊花，啲花好靚，好多花。咁啊，佢見到之後咧，見到爸爸又好開心咁，佢哋兩個企埋一齊對住佢笑。咁佢知道爸爸媽媽都去咗邊，咁佢係唔捨得父母嘅，不過都安心咗好多。而另一方面咧，佢就話佢係初信，佢遲信過父母嘅。佢話雖然我信咗唔係好耐，咁我知道真係有天堂，因為點解咧？佢發咗個夢，見到佢父母嘅情況。佢話我冇諗過天堂係點，我冇諗過爸爸媽媽去咗嗰度係點，唔係我諗出嚟嘅夢境，係神俾佢嘅夢境。咁佢就好開心。雖然咧，佢仍然嗰日係會面對住係喪禮啊，要去領遺體啊。領遺體呢件事已經令到佢咧係好煩惱好耐啦。嗰日咧就嗰個夢醒咗之後咧，佢就好地咁樣開開心心安心咁樣去領遺體，再冇嗰種驚啊擔心啊咁樣。係啊，原來清楚咗之後咧，令到佢咧係心靈裏邊好安樂。佢有一個好安定嘅心，咁就去面對呢啲事情。弟兄姊妹，復活節禮物除咗平安喜樂之外，神送咗確據俾我哋。佢唔係俾我哋信下，你聽住下，你自己要堅定相信，而係佢俾我哋能夠有確據。如果我哋未有確據，或者我哋有朋友，你覺得佢未係信得好有把握，繼續為佢祈禱。繼續為佢祈禱咧，神可以令到佢有把握嘅。多馬佢要接觸到主耶穌之後，然後佢先至確定相信。係啊，主耶穌復活，但係唔係淨係俾多馬睇到㗎。佢嗰日其實好忙㗎，可能佢咧就變一變咁啊，佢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如果唔係咧，揸架車都幾忙。佢咧就係去向瑪利亞顯現啦。同瑪利亞顯現完之後咧，就向兩個門徒顯現啦，同佢哋一路行到咧以馬忤斯，跟住翻嚟咧，同喺間屋仔裏邊嘅10個門徒顯現。8日之後咧，冇忘記同多馬顯現。耶穌基督佢好忙碌，不過唔會忘記任何一個。有時我哋可能唔記得咗，但係主唔會啊，佢一樣。讓到每一個收到呢個信息，佢真係確實復活，讓每一個能夠信得穩穩陣陣。主耶穌基督，佢讓我哋能夠喺佢面前蒙恩典，可以有平安，可以有喜樂。唔單止係咁，耶穌基督同佢哋做咗一樣嘢。耶穌基督咧就係向佢哋吹咗一口氣，咁就叫佢哋領受聖靈。呢次咧唔係嗰個聖靈降臨，有個火舌咁樣嘅聖靈降臨俾每一位嘅信徒，而係嗰次係淨係呢一班喺房裏邊嘅呢10個嘅門徒同當時喺度嘅人，俾佢哋領受聖靈。弟兄姊妹，我哋信主之後，我哋都領受咗聖靈。但係呢一次領受聖靈咧，就只有呢一班人，其他人咧，其他信徒都未領受。但係佢領受咗聖靈之後，耶穌又對佢哋講咗一句嘅説話。你哋赦免邊個嘅罪，邊個嘅罪就赦免；你哋唔赦免邊個嘅罪，邊個嘅罪就不得赦免。咁我哋得咗平安喜樂，得到復活嘅確據。原來仲有一個差遣，呢個差遣係耶穌基督差遣門徒要去做佢要為門徒預備嘅事情。呢個差遣係耶穌基督，佢話我受嘅差遣。天父點樣差遣我？我而家都差遣你哋。弟兄姊妹，原來我哋侍奉都係有差遣。呢班門徒咧，耶穌一路叫佢哋傳福音嘅，俾佢哋練習咗傳福音嘅。12個人出去，兩個出；70個人出去，兩個出去傳福音。翻嚟彙報下點傳福音。但係而家到佢復活咗之後，佢繼續差遣佢哋，仲話咧佢係以天父差遣佢嗰種嘅差遣呢班人出去。弟兄姊妹，你喺教會有冇侍奉啊？當你有侍奉嘅時候，呢個唔只係教會對你一個嘅邀請，
唔止係高峰、碧蓮對你嘅邀請，胡太對你嘅邀請，或者咧係富哥對你嘅邀請，陳一華牧師對你嘅邀請，謝牧師對你嘅邀請，唔係。你認真啲祈下禱，呢個係天父對你嘅邀請，天父對你嘅邀請，或者天父對你嘅差遣，你要為天父做一啲嘅嘢，可能每一個做嘅嘢都唔同。你可能領詩、做主席、探訪，喺一啲嘅社區中心嘅班組當中幫手，你有你要做嘅事情，唔係你諗出嚟，唔係因為你得閒，係因為神揾咗你。佢亦都會喺你侍奉嘅事上面，讓聖靈一路陪同你，帶領住你一路好好咁去做。仲有一樣嘢，佢賜聖靈俾你，佢俾差遣你，佢仲有一樣嘢，佢話俾我哋聽，佢咧係要我哋去赦免人嘅罪。唔好意思，佢要我哋去赦免人嘅罪嘅時候，係佢話你赦免邊個嘅罪，邊個嘅罪就被赦免；你唔赦免邊個嘅罪，邊個嘅罪就唔被赦免。其實咧後邊嗰句係話，另一啲嘅譯本係講，你哋唔赦免人嘅罪，咁天父都唔一定赦免你嘅罪。原來咧我哋需要去赦免人嘅罪，我哋又能夠得到父嘅赦免。不過呢一個唔係我哋有個特權可以去赦免人或者唔赦免人，而係話我哋有呢個義務，神俾我哋一份禮物，就係俾我哋呢個義務，我哋去赦免人嘅罪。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嘅義務赦免人嘅罪係點呢？當我哋發覺有人唔中意我哋或者得罪咗我哋嘅時候，係我哋要去求人哋嘅赦免，求人哋同我哋重建翻個關係，唔係因為我哋得罪咗人，而當人哋得罪咗我哋嘅時候，我哋要學習去求佢，你唔好嬲我啦，你幫下我啦，寬恕我啊，我哋再做翻朋友啊。唔係因為你得罪咗佢，可能只係你嘅鞋面踩親佢嘅鞋底，係佢得罪咗你嘅啫。不過天父俾我哋呢一個嘅義務，我哋學習去寬恕人，因為我哋得罪主嘅時候，係主嚟寬恕我哋，主嚟寬恕我哋，仲係揾人嚟幾乎我哋咁滯，叫我哋做咩咧？你信耶穌啦，唔係我哋因為得罪咗主，跟住去揾佢，對唔住啊，你俾我信耶穌啦，唔係喎，我哋真係得罪咗主，跟住人哋被主差遣嚟話俾我哋聽，你同主重建翻個關係啦，接受主耶穌基督做你嘅救主啦。天父藉着主耶穌基督將呢一個嘅義務同人重建翻關係賜予俾我哋，俾我哋能夠同天父又有一個美好嘅關係。其實和平呢個字係同平安呢個字係一樣。當主話願你們平安，願平安與你們同在嘅時候，係表達緊平安或者和平呢樣嘢同我哋同在。我哋再冇嗰種冇和平嘅情緒。乜嘢叫冇和平嘅情緒咧？唔係唔平安啊，而係憤怒、激動、撩交嗌。你同我嗌交，我打翻你一下，唔係。而我哋冇咗呢一種嘅情緒，讓我哋能夠有平安嘅情緒、和平嘅情緒，彼此相處，同埋邀請人進入呢個和平嘅關係。咁啊，求主幫助我哋。咁啊，仲有最後嗰兩節嘅經文係嘛？約翰佢話佢記載好多事情喺約翰福音，不過未寫得晒嘅，仲有好多事嘅。寫嚟呢啲事情話俾我哋聽，想我哋咧係有一個嘅結果。讀約翰福音之後，我哋能夠咧係信耶穌啊！但記載這些事是要使你們信耶穌是基督，係拯救者，係我哋嘅救主，係神嘅兒子，並且使到我哋信佢，因為好因着他的名得生命。呢個信佢呢個字嘅時式咧，
係一個持續嘅事蹟嚟，即係唔係話咧即係有人問係咪一次信主之後就永遠得救啊？唔係一次信主，係一次信就持續繼續地信，冇停咁樣去信主。呢個寫約翰福音嘅原因，唔係淨係俾未信嘅人，都係俾信徒㗎，俾信徒鼓勵我哋。我哋唔係一次信主，得閒就瞓下覺，咁又得閒嘅時候又翻嚟信下主。我哋係持續一生人，我哋繼續去信主，亦都一路咧繼續將呢個恩典咧，我哋能夠咧係繼續嚟到持續同唔同嘅人嚟到分享。呢個係主耶穌基督咧喺復活節嘅時候賜俾我哋嘅禮物，俾我哋能夠有信仰嘅確據，能夠有平安有喜樂，能夠咧係有神差遣我哋，係神親自差遣我哋，仲有聖靈嘅同在，陪同我哋經過唔同嘅時候，陪同我哋一齊去侍奉。佢赦俾我哋有赦罪呢個嘅任務，亦都提醒我哋係持續咁相信，冇停止，一生嚟到倚靠神、信靠神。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恩典。我亦都咧係為呢樣嘢好感恩，你都好感恩，你同我同樣得到呢個恩典。咁希望我哋繼續將呢個恩典、復活節嘅禮物能夠送俾唔同嘅人。咁求主幫助我哋。咁亦都有一個嘅邀請。咁順帶呢個機會咧，邀請大家。咁26號第4個星期日，4月26號係小妹退休嘅日子。咁希望大家可以抽時間嚟我哋嘅分享會。咁喺錦繡堂嗰邊舉行，係26號嘅下晝2點鐘喺錦繡堂嘅禮堂。希望大家能夠一齊參加。唔該晒。